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咁都係啦，好多謝大家收睇我 JY 睇樓團呢個頻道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我啦，幫我點一個讚，訂閱我頻道，如果可以話幫我分享一下出去咁樣啦。嗱，睇過我啲短片而覺得你有親朋戚友揾緊樓嘅，而覺得呢啲屋苑或者呢啲單位適合佢嘅，幫我分享下俾你睇下咁樣啦。好啦，今集我哋會睇咩呢？我哋今日咧就嚟拍翻一個屯馬線兆康站上蓋一個兆康苑，屬於一個大兩房嘅間隔啊，同埋咧今次佢個間隔又有少少改動喎，到底點樣改動？我哋而家先去睇睇。嗱，今日我哋睇呢間係467尺一隻原積嘅兩房加多用途房嘅間隔，亦都係咧屬於一隻冇玄關位嘅單位喎。咁我之前講過，冇玄關位嘅單位咧，個廚房咧有少少呈五角形嘅，需要裝修咗先至會好擺嘢嘅。我哋入去睇睇。好啦，嗱，入到嚟廚房呢隻間隔一入門咧，個廚房咧係有少少扭曲咗咁樣嘅，少五角形咁樣。如果元祖嘅舊款嗰陣時啲裝修咧，擺咗雪櫃，有呢度擺洗衣機，咁咧就頂住個廚房咧，好似好難用咁樣嘅。咁當然啦，而家嘅新款裝修改咗用大眼雞咧，通常咧都係藏咗喺呢度下底啦。咁呢度擺翻個雪櫃啦，咁啊冇問題啦。咁同埋見到呢個單位嘅裝修都保養得相當之市正。如果租盤嚟講，留意翻啦，租客就呢度冇雪櫃洗衣機提供啦。嗱，睇完廚房，咁講翻個客飯廳啦。今客飯廳咧，我主要都係界開咗兩區嚟度呢個 size 啊。咁我哋呢邊嘅長度咧就係4.6米。咁過翻嚟我哋呢個客廳呢個位置咧，呢度嘅闊度咧就係2.35米嘅。咁見到佢嘅裝修啦，呢度都係擺電視機啦，呢度擺 sofa 咁樣啦。咁景觀望翻出去會望到啲樓景咁樣。好啦，過翻嚟飯廳呢邊咁其實咧呢個廳因為本身呢度有4.米幾長嘅，佢而家呢度做咗一組大衣櫃喺度啊。咁本身呢度嘅 size 咧就都係2.35米，成個長度咧就係2.1米。2.1米就我唔計去到盡嘅，因為頭先嗰邊計咗，我就唔計噶啦。總之嗰邊咧長度4.6米乘2.35米，咁我哋呢度咧2.35米乘以2.1米有少少改動咗個地方嘅。原本呢度係有個士多房嘅，我一陣間慢慢詳細解釋。好啦，嚟翻到浴室嘅位置。嗱，頭先我講過啦，佢有少少改動咗嘅，有兩個改動嘅地方。第一，原本呢度係一個多用途房嚟嘅，咁佢而家咧就將個多用途房同個洗手間打通咗。咁咧，而且佢有少少褪咗出嚟添嘅。整體上咧，如果原積咧，本身個主人房咧應該係褪翻出嚟，應該大概係嚟到呢度左右啦。咁佢而家咧就放棄咗主人房少少嘅位置，褪咗大概1尺多啲度啦。咁就令到咧個浴室再褪咗出嚟，個多用途房褪出嚟之後咧，再將個浴室擴大咗添嘅。我哋入去睇下個浴室點樣。好啦，嗱，浴室原積道門係咁樣入去嘅。咁其實應該大概以前係呢個位置度咧入去。咁我而家褪長咗，褪大咗改咗啦。其實洗手間咧原本係呢個位置嚟嘅，咁佢而家改咗喺呢度啦。咁當然啦，呢啲咁嘅改動咧，我建議如果買
買賣我建議你即係揾阿師傅問問啦，呢啲價格改動嗰啲租就唔使擔心啦，你都係租嚟住啫嚇，係嘛嗱，咁啊見到啦個浴室改動咗，都整得幾靚，而且咧佢好多位都幾細心啊，好多個電掣嗰啲咧，佢全部都有個膠殼咧喺度笠住啊，有啲防水嘅效果添喎。好，嚟到第一個細房 size 2米乘以2.15米，嗱可以足夠打橫擺一張雙人床嘅。咁同埋咧，業主咧就將呢一個房門咧改咗做趟門啊，而且佢係有外邊趟添，即係咧裏邊啲位你可以用晒添啦。嗱，如果你擺一張雙人床，如果你咁樣改的話咧，你可以要做一個衣櫃啦。咁同喺呢度咧，可以同時間擺翻一張書台或者梳妝台都冇問題嘅。嗱，嚟到主人房啦，原裝嘅 size 咧係2.45米乘2.7米嘅。而家頭先我講過，佢褪咗少少入嚟嘅，變咗門口咧呢度有少少凹咗入嚟。正常咧，佢呢個房咧都係四方方嘅，唔係咁樣有個衣櫃位咁嘅位置嘅。但係而家咁樣改動咗之後咧，就好似有個衣櫃位啦。放一少少位置都冇乜所謂嘅。咁啊，同埋啦，我講過，如果喺兆康苑裏邊咁多種價格，你想擺一張超過6尺半嘅床咧，唯獨是係士多房呢隻價格先至可以擺得到嘅，因為其他嗰啲房咧，如果打橫嘅闊度咧，一般都係6.3尺左右嘅啫。咁你想擺啲長啲嘅床咧，係擺唔到嘅。所以咧，如果要有大床嘅朋友咧，就真係要考慮士多房呢隻價格啦。好啦，嗱，單位大致睇到差唔多啦，咁樣嘅改動你覺得有冇用咧？租盤咁裝修我覺得 OK 啦，係咪？如果你話你擁有一間兆康苑你想裝修，會唔會考慮下呢個設計咧？咁你都可以考慮下嘅。好啦，咁都係時候咧講一講翻兆康苑嘅資料啦。嗱，兆康苑總數係有20座啦，咁伙數咧就去到4676伙嘅。咁入伙年期咧，1、2期咧就係1982年啦。咁3、4期咧就1984年入伙。咁發展商即係房委咧，居者有其屋咁可以咁講，兆康苑而家嘅成交咧，我諗98% 以上咧都已經係補咗地價啦，係極少啊，一年都可能得幾宗嘅啫，就6表成交嘅啫。咁同埋咧，而家我哋1至4期好大部分咧已經維修晒啊，大堂嗰啲又換過晒啊，冷氣大堂嗰啲啦，公用嚟去水電咧亦都維修換咗噶啦，咁3、4期咧亦都已經完成咗更換電梯嘅工程添嘅。咁1、2期嗰邊咧，而家好似都開始整緊呢個電梯噶啦，咁所以好多朋友成日都問我兆康苑維修咗未啊？咁嘅年紀，咁其實好多嘢都整好咗噶啦，好啦，咁講完物業資料，都係時候咧就比分個屋苑同埋今日睇呢個單位啦。好啦，兆康苑嘅交通，我成日都講兆康苑除咗屯馬線之外咧，對外就屯馬線啦，去到東九龍荃灣紅磡可以入到去沙田、馬鞍山、九龍城又都去得到而家咁對內啦，我成日都話兆康苑個輕鐵站就係一個
大站嚟嘅，中專大站嚟嘅。所有屯門咁多區要上元朗天水圍，或者元朗天水圍要落嚟屯門咁多區嘅車咧，都係一定會必經兆康站嘅。所以咧，兆康嘅交通對外對內都冇問題。咁除咗兩條鐵之外啦，咁有啲巴士路線啦，可以去翻葵芳地鐵站、旺角火車站。而家成日都講咗葵芳呢期葵芳太 hit 啦其他嘅巴士路線去九龍站啦，去香港島啦，去上水粉嶺啦，去深圳灣同埋去機場啦，就算而家講緊蓮塘口岸都會有車去得到。咁所以咧，兆康嘅交通咧可以俾佢4粒星嘅。跟住講個景觀我成日都講兆康苑咧，好多個景觀都冇乜遮擋嘅，係少量單位咧個景觀會俾佢壓迫啲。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就係正嗰啲單位啦，係比較少有啲個景觀比較壓迫嘅。咁所以咧今日我哋睇翻呢個單位望翻對面口咧都近近地嘅。咁所以咧我只可以俾佢1粒半星，而家講個景觀呢方面跟住講裝修大家都睇過啲裝修啦，雖然唔係全新都保養得相當市正啦。我個人幾中意個浴室咁樣改嘅，因為其實兆康苑咧通常個浴室都唔算好大個，咁咧而家就鬆動啲，因為可能我咁嘅 size 咁所以咧喺裝修呢度我可以俾佢3粒半星嘅。如果租客唔使講啦，係咪？咁如果你買翻嚟嘅收租一定唔使整啦。如果你自己住嘅，可以要做翻新下啲牆身啦，咁我諗已經覺得 OK 㗎啦，已經裝修3粒半星。跟住講個配套啦，配套兆康苑自己有2層商場啦，咁有1間酒樓啦，有3間餐廳啦、茶餐廳嗰啲咁樣啦，亦都有大型嘅超市啦，咁有啲便利店啦，咁亦都有啲簡單嘅商店嘅藥房嗰啲咁樣嘅民生嗰啲都會有嘅。另外啦，如果唔夠因為兆康苑嘅街市咧都已經開始都係廢廢地嘅，可以咁講如果想去街市買餸嘅，就行過隔離欣田村，欣田村嗰度有個冷氣街市啦，過一條斑馬線就係㗎啦。咁同埋更加多嘅酒樓餐廳更加多嘅咁民生商鋪嘅選擇咧都可以 OK 嘅喺嗰邊。另外啦就係自己兆康站裏邊亦都有啲商店啦，啲連鎖商店咁樣啦。再唔夠嘅，咁咪一個站咯，坐屯馬線落去屯門站咯，一出就有 V-City 啦，係嘛？去屯門市廣場啦，咁樣啦，係咪？或者落去新墟街市買餸又得啦，你中意多啲選擇買餸更加多嘅，就可以落去新墟街市嗰啲咁啦。或者你再想好多嘢行，好多嘢買，更加大嘅鋪頭嘅品牌嗰啲嘅，咁可以都係啦，屯馬線元朗盈點咁更加多嘅品牌啦。係嘛？咁所以喺配套呢方面咧，可以俾佢3粒星啦。咁講到最後尾啦，會所啦，兆康苑係沒有會所的所以就冇星星啦。今日介紹兆康苑嘅單位就差唔多。如果你係揾租或者揾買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俾個電話我嘅。同埋都講翻一句啦，小弟咧就喺呢個 Facebook 面書嗰度有一個專頁嘅屯門西鐵兆康地產站咁嗰度咧會有更加多嘅樓盤廣告無論租賣都有嘅，因為有啲單位咧係我哋冇辦法上去拍片嘅，咁所以我哋有相嗰啲咧就可以就擺多啲廣告喺嗰邊啦。咁如果想揾更加多樓盤廣告嘅朋友就可以去嗰邊再睇一睇啦。今日介紹就差唔多啦，好多謝大家，拜拜。